呢度係喺後花園啊！你睇下呢隻鸚鵡食到，我俾粒提子佢自己揸住食㗎。搞笑啊！食到成嘴都係。下邊仲有一隻㗎喎，兩隻一齊嚟㗎喎。另外嗰隻就喺下邊食緊麵包咯。啊！食到成嘴都係啊！勁啊！仲要係食完啲肉先食皮㗎，幾鬼食〜